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馬太。好多朋友喺情人節嘅時候想整啲甜品應下節，但係往往見到食譜嘅材料水蛇春咁長，又要指定用咩模咁樣，所以被迫放棄咗啦。今日分享呢款簡單又好味，甚至唔使模又唔使焗爐都可以完成嘅甜品——木糠布甸。如果覺得條片有幫助嘅，好歡迎你訂閱我嘅頻道。呢款甜品基本上只需要馬利餅同埋淡忌廉就可以完成噶啦。煉奶愛嚟調味，可可粉係滲喺面頭愛嚟裝飾嘅啫，可以省略嘅。呢幾款材料超級市場都可以買到嘅，夠晒簡單啦啩。要留意一樣嘢，就係買淡忌廉嘅時候，千祈唔好買錯咗甜忌廉啊！唔好以為甜忌廉就係加咗糖嘅忌廉，其實佢係兩種唔同嘅嘢嚟嘅。買齊材料，我哋就可以開始啦。話明木糠布甸啦，第一步我哋就係要將餅乾打碎成木糠咁嘅狀態。可以將餅乾擺落密實袋，跟住用屋企現成有嘅嘢剝碎佢。如果有攪拌機嘅，當然用機器更加方便快捷啦。跟住可以將佢過一過篩，咁啲木糠就會幼細啲，食落口感都會好啲。睇下，仲有好多大粒嘅未打碎喎。過咗篩之後，就得到一碗好幼細嘅木糠啦。呢個時候就可以喺雪櫃攞啲淡忌廉出嚟打發啦。打到佢稍為結身，好似酸奶咁嘅狀態嘅時候，就可以加入煉奶調味。唔鍾意食咁甜嘅朋友，可以完全唔落煉奶都得㗎。跟住我哋繼續攪拌，攪拌到面頭有少少紋路就 OK 㗎咯。唔需要完全打到企身嘅，因為完全打發咗之後，到組合嘅時候就好難鋪平㗎咯。打到呢個狀態就差唔多啦。屋企有支花袋嘅就可以放落支花袋，咁就容易啲組裝。如果冇嘅，用個保鮮袋亦都可以。話咁快就嚟到組裝呢個步驟啦。喺屋企揾個玻璃杯或者碗，先鋪一層木糠，多啲少啲都冇問題。跟住可以用個匙羹輔助握實佢啦。立起手邊樣順手就用邊樣啦。跟住擠袋剪一個細口，根據自己嘅喜愛，鍾意幾多就擠幾多。想佢靚啲嘅，就揾個匙羹燙返平佢。就係咁樣一層一層梅花間竹咁樣組合。留返啲位，最頂嗰層一定係木糠嚟嘅。鋪平咗之後，冷藏定型就可以食㗎啦，係咪好簡單呢？如果屋企有冇片嘅，裝飾一下就更加 perfect 啦。根據唔同嘅節日，可以揀返相應嘅冇片。唔係成日烘焙嘅朋友，可能屋企冇呢啲冇片，亦都唔使擔心。用一張硬少少嘅正方形紙對接，好似圖中咁樣，就可以剪出一個心形嘅冇片㗎啦。將冇片擺落布甸上邊，撒上可可粉，係咪好有節日氣氛呢？再嚟多一碗都係同樣做法。雪硬咗之後就可以食㗎啦。我哋可以將佢擺落冷藏格或者冰格都可以。試食時間又嚟咯喎！擺冷藏格呢碗口感順滑，有濃郁嘅奶香，加埋幼細嘅木糠，好好味啊！
一啖又一啖，簡直停唔到口啊！擺去冰格呢碗又點樣樣呢？滗落去大家都見到啦，明顯係比較實啲嘅。今次為咗拍攝效果靚啲，木糠放多咗啦。如果平時自己整，我覺得 cream 多啲會好食啲。口感就好似食緊雪糕咁，又幾好味喎。一樣都係奶香味十足，要食多幾啖試清楚啲先。兩種口感都唔錯喎，唔知道大家鍾意邊種多啲呢？可以喺下面留言話俾我知啊！好啦，今次分享就到呢度啦。最後祝大家情人節快樂，個個都甜甜蜜蜜。鍾意我分享嘅朋友請訂閱我嘅頻道，開埋隔籬個鐘仔就唔會錯過我嘅新片分享啦。你嘅支持係我拍片嘅動力，下次見。